喂，Hello，我哋今日一齊玩 Sims，玩幾耐？你知啦，唔使我講啊，No need to say，唔使講，唔使我講，10分鐘，照舊10分鐘，開始。喂，咁啊，阿花講笑啊，阿花講笑話。誒耶！阿花升呢啊，升 level，升呢。咁依家，咁阿花可以升職 promote 升職，升職多啲錢，升職就可以賺多啲錢。好啦，阿花仲有2個鐘返工，仲有2個鐘。依家係3點9，咁阿花5點返工。喂，唔得，阿花你好嘈啊！喂，你嘈過我啊！唔好講笑啦！喂，阿花唔好，你好嘈啊！你好嘈啊！好嘈，好嘈！阿花你好嘈，唔得唔得唔得！你停。OK，唔該唔該，係啦，因為阿花好嘈啦，阿花嘈過我，阿花嘈過我阿花嘈過我。好啦，阿花嚟同我哋去同呢個人，喂，唔講笑啦，唔好講笑，我哋去識新朋友，我哋去同呢個女人講嘢嚟啦。我哋同呢個女人傾偈啊，即係阿花講嘢，呢個女人講嘢，佢哋講嘢，佢哋傾偈。喂，Hello，我叫阿花。喂，你叫咩名啊？啊，哇，你住喺呢頭啊？你住喺邊啊？你住喺邊啊？你住喺呢度？你住喺呢頭啊？啊，我中意睇書啊，我睇好多書㗎。係啊，哎呀，我唔中意啲蚊啊，啲蚊，哎呀，我唔中意蚊。哎呀，我都唔中意蚊啊。係啊，我中意瞓覺。你中唔中意瞓覺啊？我中意瞓覺。哦，好啦，唔講啦，拜拜，我去返工啦。呢個女人繼續講嘢，阿花走咗，但係呢個女人繼續講嘢。好啦，嚟，咁阿花咧就學咗講笑啊，講笑即係阿花講嘢，跟住其他人聽阿花講嘢，其他人會笑阿花講笑。咁阿花就會升職。阿花老細啊，佢個 boss 老細，阿花老細會話：阿花你做得好啊，我升你職啊！嗱，你睇，升職多啲錢啊！升職加人工，呢啲人工加人工，加多啲人工。阿花升職加人工。好啦，依家咧，阿花每個鐘有幾多錢啊？有54蚊，係啦。咁咧，依家哇，好開心啊！阿花，你睇下幾開心哦，因為升職啊。好啦，阿花翻到屋企做咩好啊？佢想聽歌喎，佢想聽音樂喎，聽音樂，跳下舞啊，跳舞。好，咁咧，阿花
升職就睇下先，仲有17個鐘返工。好啦，阿花睇下先，我哋有呢度第2個任務 mission 任務，要學一個創意技能，創意 creative 創意技能係啦，彈吉他啦，啱啊，彈吉他。好，但係咧，唔係喎，阿花要學講笑啊，要3呢啊，3呢講笑講笑。咁好啦，喂，阿花學講笑啦，唔好彈吉他啦，咩事？呢個係阿花嘅抱負。阿花好大聲，好啦，好大聲，大聲。呢個係阿花嘅抱負啊，抱負即係點講啊點講咧 ？vocation 即係阿花想做嘅嘢，係啦。OK，well，咪住。唔係，冇嘢。因為我以為265錢，265蚊，唔係，呢個係阿花嘅點講咧 ？satisfaction point 係啦，唔係錢。阿花想瞓覺啦，係啊，夠鐘瞓覺啦 ，it's time to sleep， 夠鐘瞓覺，1點半啊，1點半，好啦，阿花唔好講笑啦，停，唔好講笑，係啦，瞓覺啦，喂，瞓覺，係啦，上床瞓覺，咁阿花行入房，行入房，上床瞓覺，換衫，佢換衫，上床瞓覺。咁我哋要幫阿花熄燈，同埋熄呢個喇叭，熄好。咁啊，天光即係天光，朝早啦。依家朝早，哇，好快就8點。哇！阿花紅色啊，唔得，哇，好急尿，快啲去廁所。阿花想屙尿啊，阿花想屙尿，嚟啦，去廁所屙尿。舒服晒。咁屙完尿做咩好？食嘢，係啊，佢肚餓要食嘢。好啦，咁阿花食咩咧？阿花，喂，阿花行入廚房，呢度係廚房，打開雪櫃，攞啲生果出嚟，呢啲生果，跟住停，切，係啦，阿花整嘢食，好啦，阿花整嘢食，整咩食啊？整沙律，係唔係整沙律？定係整 pancake？定係整壽司 sushi 壽司？我估係沙律撈。你睇阿花個樣，佢個樣好攰。好啦，整完搞掂，咩嚟㗎？係啊，沙律啊，嚟啦，喂，食啦！
食嘢啦，阿花食沙律。好，咁阿花食沙律啦，跟住咧佢仲有7個鐘翻工。咁翻工之前就睇下先。阿花想做咩啊？阿花想食嘢啦，想聽音樂啦，同埋想同佢傾偈啊！啊，唔係，係想去見佢，佢想去佢屋企見佢。係啊，夠鐘夠鐘。咁咧，阿花嚟，我哋聽音樂先。啊，唔係，sorry，係執嘢先。阿花執嘢，佢執嘢，跟住洗碗洗碗。阿花去洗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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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次阿花喺廚房洗碗啊。上次 last time， 上次阿花喺呢度洗碗。阿花沖涼啊！阿花想沖涼，因為好臭，好污糟，好污糟。阿花沖涼。好啦，咁阿花會唔會玩水咧？玩水，玩水。你記唔記得 ？Do you remember？ 你記唔記得阿花玩水？一路沖涼，一路玩水。好啦，咁咧沖完涼就聽音樂啦。嚟聽音樂，聽咩音樂好啊？有好多款，有好多種音樂，有 classic 啦，有 hip hop 啦，有唔係 classic 喺呢度 hip hop 啦，有festival 呢個係咩啊？唔係嘉年華。然後有咩啊？有 blues 啦，有流行音樂啦 ，pop 啦。我哋聽流行音樂。我估阿花中意聽流行音樂，聽 pop。好啦，阿花聽音樂。唔開心，唔開心。佢我唔中意流行音樂啊！咩嚟㗎？哇，好難聽，好難聽。喂，唔得啦。喂，sorry，聽 OK， 唔聽流行音樂。喂，我哋轉音樂，轉，我哋轉係，我哋聽咩好？聽咩好？喂，唔聽流行音樂啊？聽咩好啊？我哋睇下先，我哋聽 hip hop 啊 ，hip hop 嚟聽 hip hop， 唔聽流行音樂，即刻開心翻。啱唔開心，好敏陣啊，敏陣，唔聽流行音樂，即刻開心翻。O 唔 OK？hip hop OK， 阿花 OK， 好啊，咁我哋下集再玩，拜拜。